都咳咗成個星期啦，又飲咗啲咳藥水，點解都仲係咁樣咳㗎？中醫嘅角度，咳嗽就係由於肺氣、腎氣不足導致啦，所以要同時補肺益腎先得。好多人都知道蟲草係可以補肺益腎，我哋一定要揀有齊5大蟲草核心成分嘅保健品。除咗最多人認識嘅線金之外，仲有蟲草素、蟲草多糖、蟲草酸同蟲草蛋白，有效補肺益腎。所以揀蟲草保健品就要揀有高含量蟲草核心成分嘅優質產品。維特健靈滋陰蟲草經測試實證，1粒等於20支真蟲草，佢有高含量5大蟲草核心成分，即係線金、蟲草素、蟲草多糖、蟲草酸同埋蟲草蛋白，冇添加假蟲草，例如係魚腥草、姬松茸、蟲草花等等吸淡蟲草嘅成分，真正高蟲草含量，性價比高，補而不燥，小朋友夠3歲就食得㗎啦，幫一家大細更有效補肺鼻、強氣管。